每年聖誕我都暗示想要一隻啤啤熊，但係佢從來都唔會送任何禮物俾我。雖然係咁，我每年都會送禮物俾佢嘅。佢今年又遲到啦，點知佢真係咁傻喎。有啲禮物其實收一次就夠啦。我仲以為塵世間最浪漫嘅事都莫過於此，細估唔到佢先至真正明白乜嘢係男人嘅浪漫。又嚟到名曲訴心聲嘅時間啦！呢首《愛的根源》，相信大家都耳熟能詳。今晚就等我哋一齊嚟重拾呢一份感動。有人話，一對情侶嘅邂逅就好似相機嘅對焦功能一樣，係要講 timing 嘅。嗱，呢啲咪 timing 咯。不過緣分就好似手裏面嘅冰塊一樣，並唔係人人都可以握得住嘅。又聽下時下嘅龍友有咩睇法？我同我女朋友最甜蜜嗰陣，用時差嚟去形容啦。我頭先咪講咗我冇女朋友嘅。我相信喺愛情嘅路上，仲有好多痴男怨女喺度尋尋覓覓。不過，亦都有唔少嘅人揾到佢嘅愛的根源嘅。你記唔記得我哋第一次聽呢首歌嘅時候係幾時啊？都成28年前咯喎。有咁耐咩？係啊。